我細個最期待嘅一味餸薯仔炆排骨，排骨又腍又鬆化，薯仔粉粉糯糯。今日準備2份靚嘅肉排，首先拆包裝，落多啲麵粉浸一浸佢，等去咗啲血水，沖乾淨印乾啲水分。材料準備薯仔，我今日買咗個大嘅，你哋可以準備2到3個細嘅，洗乾淨去皮。滾刀將佢切成薯角，一路轉一路切。差唔多準備咁樣嘅大細就可以啦。準備一條紅蘿蔔，我中意買呢種帶泥嘅紅蘿蔔，因為咁樣更加新鮮，佢嘅甜度更高，而且佢冇經過額外嘅化學處理。洗嘅時候就要更加認真，將上面嘅泥都洗乾淨，然後去皮，一樣係滾刀切成3角形。開始啦！油熱之後，我哋先落油。呢個時候落多少少油，我哋要先將啲薯角煎香佢。油熱啦，咁我哋先落啲薯角。呢個時候唔好心急，俾啲心機等啲薯角煎到金黃色。薯角煎咗一陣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哋先將紅蘿蔔放埋落去，一齊煎香佢。出邊好多餐廳咧會用炸嘅，咁但係我覺得自己食咧就健康啲，用煎嘅方法，俾啲心機慢慢煎。等我哋煎到見到啲薯角咧都有少少焦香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倒起佢備用啦。重新熱油，薑蒜起鑊，將頭先洗乾淨、索乾水分嘅排骨先落去煎一煎先。煎過再燜嘅排骨咧特別容易腍嘅。排骨兩邊都微微煎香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先落一啲高濃度嘅米酒，咁樣可以增香去腥。2塊八角，2片香葉，落一汁仔冰糖軟化肉汁，2片生抽。少少老抽調下色，再加啲蠔油，再俾多一行甜添。將所有嘅味道都兜勻佢。如果屋企有條件嘅話咧，可以轉個鑄鐵鑊或者砂煲。如果冇嘅話，喺鑊入邊繼續燜都可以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加入滾水，水嘅高度咧啱啱沒過排骨就可以啦。然後吸蓋，中細火先燜30分鐘。30分鐘後開蓋，呢個時候排骨已經開始入味啦。
咁我哋將頭先準備嘅薯角同埋紅蘿蔔一齊放埋落去，盡量將薯仔同紅蘿蔔都放喺汁下邊，繼續吸蓋細火再燜20分鐘，夠鐘開蓋，真係全屋都好香啊！最後再灑啲葱花點綴一下，濃郁嘅肉汁完全滲入啲薯仔度，排骨一咬就脫骨啦！啲薯仔又好腍喎，呢個汁撈飯簡直就係無敵啊！呢個咁經典嘅童年味道分享俾大家，希望你哋鍾意啊！記得幫我點讚、訂閱、share 俾朋友。